好啊，我係 Humble Wine 嘅 Wine Ambassador Michael。不過今日咧，我唔係同大家介紹 wine 喎，我今日係化身品水師去同大家介紹蘇格蘭嘅 Highland Spring Water。咁 Highland Spring 呢一個天然礦泉水品牌咧，本身係英國最暢銷而且係最受歡迎嘅品牌嚟嘅。佢最出名咧就係個水嘅味道咧比較純正啦，同埋清脆。咁而佢嘅水源咧係嚟自於呢個嘅蘇格蘭嘅奧奇爾山啦，一個叫做 Ochil Hills 嘅 region 啦。咁而呢個 region 有啲咩咁特別咧？呢個土壤啦，呢塊地啦，係受到英國一個 Soil Association 認證係一個有機嘅土壤嚟嘅。咁你可能會覺得奇怪啦，佢又唔係好似我平時種提子咁樣講有機嘅種植，咁關佢咩事咧？其實係有重大嘅關聯㗎。因為呢個水咧，佢過濾嘅時候咧，係經過咗15年嘅天然嘅過濾嗰啲岩石層過濾咗落去呢個嘅地下嘅水源啦。咁如果中間嘅土壤有任何嘅雜質啊，或者化學物質的話咧，就會直接影響到呢個水嘅質素啦。而呢個正正就係佢咁出名嘅其中一個原因，就係佢係嚟自於一個有機嘅土壤過濾嘅。咁所以佢嘅水咧出嚟咧係非常之純正啦，冇雜質，一個好高質素嘅天然礦泉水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，大家見到我咁有兩支水啦，就係我哋即時嚟咧 compare 下呢兩支水究竟有啲咩嘅唔同之處啦。咁首先第一支咧就會係一個大家係坊間可以買到嘅一個礦物質水啦。咁首先我都會嚟試下做一個 comparison 先。礦物質水咧就咁顧名思義啦，同礦泉水係唔同嘅。咁礦物質水咧本身咧，其實佢係冇一個特定嘅水源啦，佢唔係一個天然嘅礦泉水，係後期加咗礦物質，令到佢有豐富啲嘅一啲礦物嘅營養啊同埋味道咁樣。咁變咗個水飲落去咧，係佢會有啲明顯嘅礦物味，但係感覺上咧好似唔係同個水好融合咁樣嘅，始終係後期人工加落去啦。咁所以咧係會有少少唔同嘅味道，飲落去咧佢真係個礦物味咧可能偏向重少少。如果用嚟沖嘢飲啊，譬如而家好多人會用礦泉水嚟沖咖啡啊、沖茶啊，甚至乎加落 whisky 的話咧，咁可能就未必咁適合。好，咁跟住咧我哋就嚟試埋呢個蘇格蘭嘅 Highland Spring 嘅礦泉水咯喎。咁呢個水咧飲落去咧，對比起頭先嘅礦物質水啦，個味道好明顯係純正好多，好 clean， 好 crispy 嘅。如果用我哋一個 wine 嘅 concept 嚟講咧，佢係偏向 light body 少少嘅，一飲落去咧係好 refreshing， 好 clean， 唔會話有種好似太厚身或者太過張住個嘴嘅感覺。咁而且佢嘅礦物嘅質素亦都非常之好啦，始終佢係一支天然嘅礦泉水啦。咁佢嗰個礦物嘅味道咧係啱啱好，唔會話去到哇好濃嘅礦物味，但係亦都有嗰個 level 喺度。咁佢其實佢嗰個嘅礦物嘅數量咧係我哋叫做170嘅 TDS 嘅，咁係屬於一個咧偏向接近軟水多啲嘅一個嘅礦物嘅數量。咁所以咧飲落去咧係會好舒服嘅，唔會太多礦物質。而佢嗰個嘅 sodium 啦係5.6，咁變咗亦都係一個嘅低鈉啦嘅一個嘅礦泉水嘅選項嚟嘅。咁而另外咧呢支水佢嘅 pH 值咧係7.8，咁係一個微鹼性嘅 pH 值嘅。咁我相信大家咧都近排啦都有聽過，好多人都會話，其實飲一個微鹼性嘅水咧，其實對於我哋嘅腸胃係好好嘅，因為我哋平時食得多一啲嘅肉類啊、糖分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屬於酸性嘅食品嚟嘅。如果我哋飲嘅水如果係微鹼性的話咧，就可以幫我哋調節翻一個好嘅腸胃嘅 pH 值嘅。而點解佢會有呢一個咁高質素嘅天然礦泉水嘅味道咧？正正就係因為佢喺呢個 Ochil Hills 嗰個嘅有機認證嘅土壤嗰度天然過濾咗15年嘅時間，令到佢有咁天然高質素嘅礦物啦，同埋咁純正嘅水嘅味道嘅。咁所以咧就造成咗呢一個咁 good quality 嘅一個高級嘅礦泉水啦。大家見到我後面嚟咗一杯 whisky 啦，咁呢個係一個嚟自 Highland 嘅 whisky 嚟嘅。咁當然啦 ，Highland 除咗水出名之外，另一樣嘢最出名嘅一定就係佢哋嘅 Scotch。
蘇格蘭人其實成日都話啦，佢哋自古以嚟飲蘇格蘭嘅 whisky， 如果加冰啊加水的話咧，一定要係用翻 Pilot 嘅 spring water 嘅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哋做 distillation 嘅時候，本身個原材料啊、剩啊嗰樣嘢都係蘇格蘭嚟噶嘛。咁你用個水好自然都應該用翻當地嘅水啦。就好似你食日本菜唔會食泰國米一樣。咁當然要 appreciate 翻嗰個 origin 啦。加咗少少水落去之後咧，其實咧會調翻轉，令到佢個香味咧再散翻開多啲嘅。因為咧佢嘅酒精度降低咗少少之後咧，你聞落去咧，除咗嗰種比較重嘅酒精味道之外咧，佢會散發多少少。譬如如果個 whisky 本身有花香底嘅話咧，佢會花香會濃郁啲啦。又或者佢本身係 smoky 底的話咧，佢嗰個 smoky 嘅味道咧，亦都會再出翻柔和地去延伸出嚟。咁而飲落去咧，因為加多咗幾滴水，少少水嘅緣故啦，稀釋咗少少個酒精度，令到佢入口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冇咁 attacking 嘅，令到你飲嘅時候咧舒服好多。咁你咧就可以 take your time 去感受多啲呢支威士忌本身嘅味道啦。佢就有好香嗰種 smoky 嘅木嘅味道啦，有少少啲泥煤嘅味道啦，咁就令到嗰個層次感咧係高咗好多。點解用呢個嘅 Highland Spring 嘅水係會最適合佢呢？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本身嗰個嘅礦物嘅味道咧係偏向中性，佢唔會有太濃嘅味道去影響咗威士忌本身嘅味道。而佢個 sodium 啦5.6嘅呢個鈉咧，亦都唔會話太過鹹啊、太過重味啊，亦都係非常之配搭呢個 whisky 嘅 profile 嘅。咁所以咧，飲呢個嘅 Scotch whisky 嘅時候，如果你會加冰加水的話咧，我哋都係非常之推介你去用呢個嘅 Highland Spring Water 去配佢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 Highland Spring 嘅系列咧就有好多唔同 option 俾大家揀嘅喎。首先就係我手頭上揸住嘅呢支550ml 嘅 PET 樽啦，隔離都會有一個家庭裝1.5 litre 樽嘅 PET 嘅 size 啦。而呢邊咧亦都會有我哋高級嘅玻璃樽嘅系列，咁就有750ml 嘅 Still 同埋 Sparkling 兩個 option 嘅。咁而呢啲水咧，全部而家都可以喺我哋 Harmony Wine 嘅 website 喺 description 嗰度咧，有得撳入去睇下多啲詳情啦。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介紹到呢度咯喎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就記得 like 我哋呢條片啦，同埋撳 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， 去留意下我哋之後更加多關於酒啊，甚至乎唔同嘅礦泉水啊嘅資訊咯喎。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大家啦，拜拜。